大家好啊，歡迎大家收睇我哋怡康最新嘅一條影片啊！唔經唔覺，原來2026年都已經過咗3個月啦喎。嚟到4月，大家有冇發覺出邊嘅溫度都開始暖咗好多？喺冬天着嗰件好厚好厚嘅大褸，大家亦都可以諗定幾時洗乾淨去，預備收好去，出年先攞嚟着返啦喎。因為踏入咗4月，春天都靜靜雞嚟到多倫多啦喎。我哋好多時搭車喺條街度望出去，都發現啲雪都已經融晒啦，草地都出返嚟。如果有時間行下公園嘅話，其實我哋亦都可以聽到好多嘅雀仔聲。而且加拿大備受保護嘅 Canada Goose 加拿大鵝啊，消失咗一個冬天之後，而家亦都陸續出現返喺條街度㗎喇喎。唔知大家又期唔期待萬物重生嘅春天嚟到呢？講開重生，我哋4月份其實有一個節日都係同重生有關嘅喎。冇錯啦，佢就係4月頭嘅復活節啦。復活節係基督教入邊嘅節日嚟嘅，用嚟紀念返耶穌被釘十字架之後復活嘅呢件事。不過無論你係咪基督徒都好，我哋好多時都仍然會喺復活節呢日慶祝嘅喎。例如傳統上會有搵復活蛋呢一個習俗嘅。蛋其實本身就代表住生命，象徵住重新新開始，呼應返復活節嘅由來。而呢一日小朋友呢，好多時都會參加啲搵復活蛋嘅遊戲。佢哋會攞住個袋或者係個桶啊，周圍去揾下望下，睇下邊度會收埋啲復活蛋。收集得越多嘅復活蛋呢，佢哋好多時都可以換到越多嘅朱古力蛋啊，或者其他甜品嘅喎。除咗小朋友好鍾意嘅復活節，加拿大其實都有另一個節日係喺春天好受歡迎嘅喎。佢就係楓糖節啦。楓糖節其實就係主要慶祝返楓樹開始有啲汁液流出嚟，而呢啲汁呢，就可以製作成加拿大嘅特產好甜嘅楓糖漿啊。而楓糖節就冇特定嘅日子嘅，通常都會喺3月中至4月初度舉行嘅。而加拿大人就會去下啲農場度，睇下啲人點收集啲楓樹嘅汁液，將佢哋即刻煮成做糖。如果嗰陣時仲有雪嘅話，亦都會將啲熱辣辣嘅楓糖倒上啲雪上面，等佢慢慢攤凍，然之後即刻捲嚟食嘅喎。睇完加拿大嘅節日之後，我哋亦都可以認識返下我哋華人傳統嘅節氣嘅喎。喺4月5號呢一日就係清明節啊！清明係24個節氣入邊嘅第5個。呢個時候溫度都會開始回升，我哋會覺得暖咗好多，同時間亦都會落雨嘅日子多咗好多，所以周圍都有機會濕濕立立咁樣。而傳統上清明呢一日，我哋亦都會去拜祭下祖先，掃下墓嘅喎。而喺4月另一個節氣就係4月20號嘅穀雨啊，亦都係春天最後一個節氣嚟嘅。穀雨嘅意思呢，即係雨生百穀咁解，代表住呢段時間落雨越嚟越多，而又濕又暖嘅天氣，對於一啲穀物生長嘅話就好有幫助啦。所以呢一段時間之後，啲農作物都會越生越多，越生越大棵嘅。除咗農作物會生得好靚好大之外，其他花草樹木喺春天嘅時候一樣都係會生得好茂盛嘅喎。講緊嘅就係我哋多倫多好多時都會喺4月尾5月頭開花嘅櫻花啊。喺多倫多唔同嘅地方，好似downtown啊，甚至乎喺士嘉堡區都可以欣賞到櫻花嘅。而多倫多有好多人都會好期待呢個節目嘅喎。佢哋會走到去櫻花樹嘅下邊，
欣賞下飄落嚟白色又或者係粉紅色嘅櫻花花瓣，一路睇，然之後一路會影下相留念咁樣，真係好靚好迷人㗎。好啦，我哋睇完咁多關於4月嘅特別日子，係時候又要動下腦筋玩下遊戲咯喎。今日我同大家玩嘅遊戲就係看圖識字。遊戲嘅方法好簡單嘅啫，陣間大家都會睇到一啲圖畫，圖畫入面嘅嘢都係大家好熟悉嘅嘢嚟嘅，大家都一定會知道佢哋個名。不過我就唔知大家仲記唔記得點樣寫返佢哋個名出嚟呢？我哋一齊嚟試下玩下啦。第一張圖畫大家都見到啦，有好多七彩嘅顏色喺度㗎噃。佢哋通常望上天，特別係落完雨嘅時候就會出現㗎啦。冇錯啦，呢條就係彩虹啦。到底彩虹又係點寫嘅呢？佢個紅字係有絞絲邊定係蟲字邊㗎？你哋又有冇頭緒啊？我哋一齊嚟睇下答案啦。答案就係蟲字邊嗰個紅字。你哋係咪都答啱咗呢？好，我哋又試下玩下一條啦喎。下一張圖，我哋見到一排排嘅燈，好整齊咁排咗喺車廂入面。冇錯啦，呢個就係巴士入邊嘅座位啊。唔知大家又記唔記得座位係點寫嘅呢？個座字係有間屋仔喺上邊啦，定係冇㗎？好，我哋又嚟一齊睇下個答案啦。原來座位個座字係有間屋仔喺上邊㗎。冇屋仔嗰個呢，就係叫做坐字。之後等我哋又再玩多條先。今次呢張圖畫都係七彩顏色嘅喎，不過上面就有啲好輕又好薄嘅波喺度，呢啲就係氣球啦。到底氣球個氣字係有三點水嗰邊啊，定係冇三點水嗰個呢？你哋又估唔估到啊？好，我哋又一齊嚟睇下答案啦。原來正確個氣字係冇三點水㗎，有三點水嗰個就係汽水個氣。你哋係咪都答啱咗呢？好啦，之後再睇下一張圖咯。下一張圖呢，就有個籃框喺度，雙邊仲有個波㗎喎。呢個就係好多人都好鍾意嘅運動籃球啦。咁到底籃球個籃字係草花頭啊，定係竹花頭嘅呢？等我哋又嚟睇下個答案先。原來係竹花頭先係籃球個籃字啊，草花頭呢就係藍色個藍字嚟嘅。好啦，跟住我哋又睇多張圖畫先。今次都係做運動㗎噃，不過嗰個人就喺水入邊。佢啲手手腳腳就一路蛙一路游咁樣，係啊，佢就喺度游緊水。到底游泳個游字又係有咩邊嘅呢？係三點水啊，定係餐艇仔啊？蛙名游水，游泳個游字當然係三點水啦。我估你哋都一定答啱咗㗎，係咪呢？好啦，之後我哋又睇多一條啦喎。今次呢一條大家都睇到啦，佢係一張卡嚟嘅，一邊就印住一啲風景，另一邊呢就可以寫字上去嘅。呢張就係明信片啦。咁到底明信片個明字係明字個明啊，定係光明個明呢？原來明信片個明字係光明個明啊！唔知你哋又答得啱唔啱呢？好，我哋又再玩下一條啦。今次見到呢，我哋就有啲動物喺度啦。佢哋有長長耳仔，毛神神咁樣，最鍾意就喺草地上面跳嚟跳去。冇錯啦，佢哋就係兔仔啦。究竟兔子個兔字係有一點啊，定係冇一點喺度㗎？你哋係咪都估得中呢？正確嘅答案就係有一點嘅，冇一點嗰個呢，就係免費個免字啊。好，我哋又試下睇埋最後一條啦。最後一幅圖畫，我哋見到一啲黑白相間嘅斑紋喺度喎。冇錯啦，呢隻動物呢，就叫做斑馬啦。
咁到底斑馬個斑字係點樣寫嘅呢？你哋有揀到個心水答案未啊？我哋一齊嚟睇下正確答案啦。原來斑馬個斑字中間係有個文字喺度噶，另一個呢，就係斑別個斑。好，今日遊戲就玩到呢度先，跟住落嚟我哋又睇下嚟緊5月會有一啲乜嘢特別日子啦。喺嚟緊5月10號星期日啊，就係所有仔女都好重視嘅母親節啦。喺母親節呢一日，做人仔女通常都會諗盡辦法，希望氹下媽媽開心，可能同佢食餐飯，又或者係送下禮物咁，希望答謝返平時媽媽照顧仔女嘅辛勞啊。而喺5月18號星期一，就係維多利亞日啊！呢一日係加拿大嘅聯邦法定假期，我哋安省都一樣會放假㗎喎。嗰日周圍都會慶祝，甚至乎夜晚會放煙花添啊！好，今日嘅時間又差唔多啦喎，希望大家喺春天嘅日子都會過得充滿色彩，而且亦都係充滿活力㗎啦。好啦，咁我哋下一條片再見啦喎，拜拜。